大家好，我哋係陳雪琪紀念中學嘅學生，我哋今日要做一個科學嘅小實驗。Cut！你做咩咧？係喎。大家好，我哋係陳雪琪紀念中學嘅學生，我哋今日要做一個科學嘅小實驗。第一步咧就係先要準備一個乒乓波，係啊，貨真價實嘅，真係乒乓波嚟。第二個咧就係準備一個玻璃樽，呢個牛奶嘅玻璃樽。你想做咩啊？唔好打爛佢啊，要用噶。實驗嘅第二步驟咧，首先要一個水啦，因為為咗公平起見啦，我哋呢支水係冇開封過，所以冇加過任何添加劑。嗱，首先咧將呢個水倒入個樽度。係啦，跟住咧乒乓波，跟住落嚟就係實驗嘅最神奇嘅步驟啦，大家睇住啊，唔好炸。嘣！哇，係咪好神奇咧？係啊，好神奇喎！冰都唔甩㗎，好神奇。等我哋短暫解釋下點解會咁樣，係因為大氣嘅壓力係大過乒乓波嘅重量同埋水嘅重量，咁樣咧大氣就會壓住乒乓波，從而咧乒乓波就唔會下墜，同埋水都唔會外射。多謝各位。